由細開始，我嘅世界就係紙同筆。我中意畫明星，但更加中意畫嘅係鏡入面嘅自己，亦就係我嘅自畫像。小學嘅時候，我塊面圓圓地，有住厚厚嘅齊陰。畫入面嘅我，成日紮住孖辮大笑住。我覺得人嘅樣貌就係紙上面嗰個快樂而又真實嘅人。直到一堂視藝堂，老師定嘅題目係我嘅夢想，我好認真嘅畫咗嗰幅最熟悉嘅自畫像。畫入面嘅我企喺舞台上面，好似明星一樣光亮。突然之間，鄰座嘅男仔側頭一望，即刻好誇張咁大叫起嚟：哇！你夢想做明星啊？你知唔知你畫入面嘅自己好醜啊？剎那間，所有嘅眼睛好似一盞盞聚光燈咁樣照喺我同埋嗰幅畫上面，伴上陣陣嘅嘲笑聲。笑聲入面，我聽到好明顯嘅低語：塊面咁肥，真係夠膽畫啊！嗰幅自畫像好似成為咗我又樣衰又自不量力嘅證據。由嗰日開始，我畫咗其他形形色色嘅人，唯獨冇再畫過自己。更加得人驚嘅係，我開始恐懼望自己塊鏡，因為鏡入面嘅人就係畫中嗰個醜陋嘅角色。其他人嘅目光好輕易咁樣毀咗我嘅畫，亦都傷害咗我。呢種對自己嘅厭惡持續咗好多年，直到前排我執緊舊物嘅時候，無意中翻出咗嗰張俾人揸炒晒又偷偷地撫平嘅自畫像。我準備好再次被童年嘅羞恥擊中，但係個結果係冇。我望住嗰幅畫，嗰個圓圓嘅面龐露出無所畏懼嘅笑容，仲有嗰雙閃亮嘅眼睛，我突然被觸動。我嘅眼中唔係醜陋，我望到嘅係一個女仔咁認真、咁純粹嘅愛住自己。而當時嘅我，佢好似同嗰啲取笑我嘅人一齊，將嗰個女仔壓殺咗喺自己手中。時至今日，我再次坐到鏡面前，攞起咗支筆。今次我唔想再畫其他人，唔想再畫咩理想型，畫咩靚女，我只係想畫一幅以自己標準而又最真實嘅自畫像。